喺呢件事發生咗之後，好多人都撐你啦，即係除咗啲街坊啊、你屋企人啊，曾志偉都好撐你喎。係嚇，咁你有冇當面多謝個人啊？有。其實喺呢件事當中，我見過志偉，我叫佢師傅嘅，其實見過志偉都好多次噶啦。咁佢都講咗好多佢自己分享人生佢嘅經歷俾我聽。咁啊再同我傾偈啊，咁啊同我食飯時，喺屋企出嚟啦。咁甚至乎有一次佢哋嗰時70億家莊好收得，我記得好似個唔知幾多千萬咁樣嘅慶功嘅，咁好少人，咁佢都叫我出嚟。但係你都唔出，我出咗，出咗係應該去出去嚇。咁啊出到去見到大家嘅時候，有好多感動位噶咯。有嘅，即係你見到好多人見到你，佢哋唔會講太多嘢嘅，打一搭膊頭得噶啦咁樣。咁係啲男人都係咁嘅，但係你嘅前度女友就唔係咁咯。唐詩詠都好撐你喎，崔建邦。係我其實真係好想多謝佢嘅，但係我一路都唔係好想講佢，因為即係娛樂圈就係咁啊！你同一個人一齊過咧，或者拍個拖咧，就嗰件事好似永遠都磨滅唔到咁樣嘅。永遠講起你或者講起佢，一定要諗到你咁樣。係。咁我啱啱見到佢喺上一部劇《鐵馬尋橋》，即係大家都覺得佢演技受歡迎。好，真係做得好。咁大家開始會即係覺得佢唐詩詠係一個好嘅演員嘅時候，唔好再諗崔建邦啦。你大家專注入佢嘅事業，即係你睇下佢做嘢，佢真係做得好㗎。同埋既然就都件事都完咗啦，咁唔好再加我名落去啦。但係呢樣嘢你又控制唔到嘅，係咁啊，即係。但係你而家同唐詩詠嗰個嘅關係應該係點啊？好朋友，好朋友。佢對於我嚟講，其實係親人一樣噶啦，即係咁多年嚟相處咗咁耐。好難得啊！好難得。咁其實崔建邦自己嘅愛情觀係點噶？以前定而家？講下以前先啦。以前我諗我唔喺愛情方面唔係一個太好嘅人嚟嘅。唔得嘅，心多。你根本唔知自己想要咩，亦都唔懂得去珍惜。係，係因為有好多嘅桃花係嘛？我諗由我一個普通嘅人變成一個幕前嘅人，你總會接受咗好多唔同嘅人對待你嘅方法。呢啲對待你嘅方法，會令到你係會迷失嘅。係。即係一味讚你啊！係啊，突然間又對你好特別好啊咁樣。咁但係呢啲假嘅，呢啲唔係真嘅。你幾時先知啊，崔建邦？即係幾時先至？即係哇！睇咗好似照咗個照妖鏡咁樣，哇！原來呢啲全部假嘅咁。係近呢幾個月先知嘅。因為你有一啲人，你以為佢真係對你好好，但係你出咗事之後，就有真面目俾你睇啊。而有一啲人你覺得，唉唔會噶啦。咁咦？哇！咁樣幫我嘅係咪？咁嘅咁即係呢啲係好寫照嗰個人生嚟，好好睇嘅其實。個真面目係點啊？即係唔騷你啦，疏遠啦。有一啲以前對你好好啊，會成日哇搵你啊嗰啲，係成件事當中係冇見過嘅。係啊。而有一啲係你唔識佢嘅，人哋大人物嚟噶，係會真係你出唔到街嘛？得，我成日喺屋企，我搵你。而搵你之後，佢唔係同你講一啲鼓勵你嘅說話，佢鬧你噶。佢話哇你咁傻嘅以前，鬧你幾個鐘頭，然之後同你講你以前咁樣唔啱，即係塞錢落你袋。係吓，咁而家你見到呢一啲假情假意嘅人，你會點？冇嘢，都一樣會 hello，冇乜嘢嘅。但係你會唔會傷咧？嗱，即係嗰個傷係即係出咗事，跟住然之後睇到啲真面目。會唔會傷上加傷？唔會喎，我只會比從前我更加堅強，比以往更加堅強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嘅崔建邦嘅愛情觀又係點？而家我諗你要我重新談一段感情比較難啲啦，係啊，驚啊？我覺得唔太唔需要住啦呢個時候。你諗呢啲做咩啊？你嘅工都冇得翻，你應該好即係做嘢先啦。係，即係男人真係講唔係講笑，真係要交租，要供車，你要養屋企，你要維生，你冇嘢做，你點做？即係唔係真係好官腔嘅話，工作為上，我唔係官腔嘅，我講真嘅。咁因為我聽過你話呢件事冇影響你去識女朋友嗰個嘅心情嘅。咁但係咁講啊嘛？係咯。其實呢件事冇影響我對人性仲會有美好一面嘅睇法。我相信人有好多面嘅，總會仲有美好嘅面，我總會遇到一啲會好嘅人嘅。咁啊，不過而家就唔好預住啦，因為要專心工作係嘛。嗱，崔建邦，等一陣間翻嚟有更多嘅問題要問你嘅。好，冇問題。